今日我哋咧講下運筆方法啦。你知唔知咁樣畫、咁樣畫同咁樣畫有咩分別呢？筆尖向下係一個 release 嘅方法，啲水就會直接喺筆尖嗰度擠晒出嚟，形成一趟水。通常呢個方法我哋會用嚟洗走一啲顏料，就好似兩邊啲樹嘅處理方法咁樣。第二種方法我哋通常用得最多，就係向橫畫，會釋放到適量嘅水分，唔會太乾，唔會太濕。第三種咧就係下向上畫，咁你會見到咧畫出嚟咧其實係好乾嘅，因為一擠出嚟嘅水就會立即吸翻。嗱，你睇下個底係完全唔會有積水嘅。呢個方法另一個用途就係可以吸收多出嚟嘅水分。通常咧畫開油畫嘅同學好多時都會咁樣揸筆嘅，但係其實呢個方法咧唔係咁適合用嚟大範圍鋪色啊，或者平時畫水彩用。因為水向下流，支筆會立即吸翻晒啲水，咁樣對水彩嚟講就會太乾啦。呢條片就講住咁多先啦，如果有咩問題呢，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啦。